腰機，呢部機針對每個人唔同嘅身形調節座位同活動範圍，並且會針對每個人嘅情況建議唔同嘅訓練強度。主要訓練嘅肌肉係腹外斜肌同埋腹內斜肌，亦都對於糖尿病同埋高血壓嘅治療同埋預防係有幫助嘅。雙腳放喺腳踏上，雙手緊握扶手放喺肩膊，保持腰部挺直，眼望前，注意肩膊不要扭動，向一邊轉腰，保持上半身穩定向前望。喺最後點保持短暫停留，會感受到腹肌嘅收縮，慢慢回到起始位置。特別事項：上落時需跨過中間軟墊，需扶穩出入。睇完片嘅你係咪都想健康啲、病少啲、開心啲？咁就要嚟屯門地區康健中心啦！